一張 slide 嚟講咧，左邊嗰張，因為好多時花咧都係呈現一個好似圓形啦，又或者橢圓形嘅形狀啦。咁我哋咧記住畫花，我哋揾翻佢花心先，即係花心即係中間嗰個圓形。然後咧再睇下幾塊花瓣加埋咧嗰個形狀，然後咧我哋畫咗兩個圓形先，然後再喺裏面咧分翻一塊一塊嘅花瓣。咁呢啲一般嚟講咧，我哋都係畫花嘅方法。咁另外咧就係我哋畫花瓣嘅時候咧，記唔記得我哋提過啊？就係咧花瓣嘅線咧係有粗有幼，有輕有重。因為咧花瓣係好輕身㗎。咁我哋如果支筆太過大力咧，又或者支筆嘅力度太過一模一樣咧，嗰朵花咧就冇咗立體感㗎啦。咁樣嗱，呢張咧其實係一個好好嘅 reference 啦。咁佢係用水彩嚟畫嘅喎，係咪啊？嗱，我哋睇到呢張咧，左下角咧佢就會教咗我哋起稿嘅方法，就係頭先我所講啦，有兩個圓形，然後咧就畫花瓣。由於咧我哋呢朵花係側面嚟嘅，所以咧你會見到 step one 個圓形咧係咪放喺中間啊？唔係，因為咧個花心，因為我哋係喺側邊睇嗰朵花嘅，所以咧留意個圓形都唔應該擺正喺大個圓形嘅中間嘅。好啦，再細心啲睇，嗰個係咪圓形嚟㗎？唔係，其實咧兩個都係橢圓形嚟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都係喺側邊睇，除非我哋喺頂望住朵花，咁朵花咧就呈現比較圓一啲嘅形狀，知唔知道？好啦，step two 就係將每一朵花瓣就畫出嚟啦。step three 咧就係將每一朵花瓣啦，連埋一啲細節咧，再畫得靚啲啦。嗱，我哋起完稿之後咧，呢朵花咧係逐塊花瓣去上色嘅。咁而咧每一朵花瓣都係有唔同嘅深同埋淺嘅地方啦。留唔留意到咧？有啲花瓣有啲白色嘅地方喺裡面啊。好嗱，我想問下，水彩如果白色，我哋應該係上白色啊，定係留白咧？嗱，就算冇起到稿咧，其實你畫下咧，你會發覺越嚟越有信心㗎。咁所以咧係有時冇起稿咧，你都可以自己作一啲頁上去，等嗰個畫面咧豐富啲㗎喎。咁呢啲都係水彩係有時我哋係會即興咧去加一啲新嘅嘢啦，又或者之前起稿嘅時候嗰個位置其實都唔係好啱嘅，你將佢修改啊都係可以。